因為都係鋪住嘅啫嘛。你一係鎖，上高啊？打橫一條，打橫嘅話會唔會擋到 angle？唔係，跌到呢度係嘅，跌落去啦。呢條係咁，右邊。好得喎，係你得，應該 OK。多謝你，多謝。又咁樣綁啊，黃鳩。哇！即係夾住呢度，真係。我睇到你咁樣放嘅，跟住可能呢嚿嘢影響到你嘅。你有咩？
攞嚟啦喂，攞嚟啦。